大家好，我係三波班23號嘅黃俊宇。今日我會教大家點樣做一個 2D 平面嘅扭計骰。首先要準備一張正方形紙、一支筆同一把鉸剪。開始嘅時候要將正方形紙對接，再對接，再對接，接出16個正方形。你睇下，接完啦。跟住接完之後呢，就要將中間嘅4格剪出嚟，就係咁啦。下一個步驟就係呢，將紙嘅兩邊寫上 number。寫完啦，而家我哋就圍住呢個正方形接落嚟，接，你會見到3個6同1個5。所以我哋將下邊嘅6反翻過個5。你睇下，而家有4個6啦。我哋而家可以開始玩扭計骰啦。4、2、3、4、6、都係3、1、同埋5。你睇下1至6嘅數目字都出晒喺度啦。呢個就係2D 嘅扭計骰，希望你鍾意啊！